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黃師奶咧就想介紹一個咧非常簡單易做嘅茶水啦。咁呢個茶水咧就可以幫助舒緩喉嚨不適嘅。咁最近咧就發覺身邊都好多朋友啊之類咧都有聲沙啦，或者少少喉嚨痛啊，或者幾聲咳啊咁樣。咁一般嚟講咧就見佢哋咧都係病徵比較輕微嘅。咁通常食一兩次咳水啊，又或者咧喺個飲食上要調節下啦，咁咧就可以靠自己嘅抵抗力咧都可以好返嘅。咁今次介紹呢個茶水咧，亦係可以幫助舒緩喉嚨不適啦，例如係聲沙啊、喉嚨痛啊，同埋有啲咳啊咁都可以嘅。咁因為呢個茶水咧係有消炎啦，同埋殺菌清熱嘅功效嘅。咁第一個材料咧就係一啲菊花啦。咁我呢隻咧係珍珠菊嚟嘅，咁佢寫住咧每次用7至10粒啦，咁我用咗10粒到啦。咁另外第二個材料咧就係一啲金銀花，咁金銀花咧又係有清熱解毒，同埋係疏散風熱、預防中暑嘅功效啦。咁其實一般嚟講咧，好多時候有發炎啊之類咧都可以沖一啲金銀花嚟飲用嘅。咁我就用咗係1茶匙半啦。第二個係半茶匙到咁樣，咁第三個材料呢，就係一啲甘草片啦。咁甘草片呢，又係對於喉嚨唔舒服呢，就非常好嘅。咁我呢，就會用生嘅甘草片，另外一種嘅係隻甘草嚟嘅，深色啲嗰隻係用蜜糖製過嘅。咁不過呢，佢就會係比較係溫補啲嘅。咁我今次嘅功效呢，就希望係清熱啦，同埋係消炎嘅，咁所以就用咗2片嘅生甘草片啦。咁我哋首先沖一沖佢啦，用啲滾水沖一沖啲材料，咁跟住呢，就再沖入第2轉水啦。咁啊非常簡單，咁跟住呢，就由佢焗10零分鐘呢，就可以飲用噶啦。咁即係非常簡單啦。咁如果你見到身邊嘅朋友有啲喉嚨不適啊或者之類呢，都可以飲用呢隻菊花、金銀花嘅甘草水。咁好啦，今次我嘅分享呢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鍾意有條片嘅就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。我亦歡迎你喺片下面留言嘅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